喂，自己幫我拉我睇下，睇住。對 ，Hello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PL80。今日我咧嚟拍一個嘢嘅咩事啊？好似簡單模式喎。唔可以揀我。啲，我哋開始啦。依家去邊啊？唔知嚟啊。正嗰隻啊！發發現係咪啊？殺牛行動，叮，打錯人啦，不好意思。你抌晒啲廢物。我哋去邊出發好咧？我哋今日就拍咩好咧？好唔好啊？去邊好啊？拍咩啊？我都唔知。我哋今日去邊好啊？今日就起屋啊！起屋啦！我哋野生啦！唔通仲係礦洞咩？向下挖礦咩？爬山我哋礦物，叮。我哋爬山。各位觀眾，我而家有一個新 skin，就係我都換咗新 skin 啊。Yo low yeah oh yo low oh yeah yo。我兩個蘋果。來吧，我們去爬山啦！走佬啦，我哋爬山啦！牛。感覺上你好似冇喐過。喂，咩模式啊？簡單。我隻狗識爬樹噃。佢爬欄頭啊嘛。哇！石山啊！上嚟啦，我哋我有啲遲。登上石山。爬山打遊戲咩？What the skill？我要睇邊個頭頂嘢。哇！爬好啊！我邊個頭頂啊？我估仲喺度等埋呢個 Jason 啊嚇，我喺後邊。唔使啦，都唔等啦，孤等啦，幹嘛？滴滴。Yo，我哋喺度起屋點樣啊？喂。咁我等陣間就等佢上嚟啊嚇！晚上啦。晚上啦！哦，終於食翻嚟啦，苦力怕。我哋開始。唔得啊！試試同真年啊！唔得啊！好多次又話可以食自唔得。冇得食咩？係啊，可以咪可以咯，好遠咪好遠咯，規則啊！哎呀，冇點解睇？自從嗰條嘢犯規啊！我絕對唔會同作廢人鬥㗎。
火把。一試下掘地，咁樣你掘㗎啦。睇下又掘咗個地啦，有個地啦。仲話唔係你掘，然之後有個地啦。得啦，唔掘啊你，停啦！你個細個仔點啫？喂。喂。烏龍骨頭我見到。Shift 的動作。仲有40支添。我先見到一啲音波衝過喎，有睇咗喎。我幫忙。見到吧？嗨。火把仲咁就。就擺喺呢度啦，安息啦。仲有咁多爆牙木，我整晒木頭啊！我怕我整傷先。一嚿鐵就放一嚿樹苗。放一個樹苗咩？放一個木。擺喺度之後係咪啊？好，我放啲木頭喺你嗰箱裏邊。木頭衰就係我放木頭先。放呢啲放木頭嘅，種植類呢啲係。包括燃燒嗰啲啦。唔得啊！好啦，算啦。種植類啊！佢拎走咗嗰個紙做咩啊？種植同食物放類。箱裏邊先，放入箱裏邊先。種植同食物類。我需要煤炭，擺翻俾我啦。快點放給我。好啦。貨物類。貨物類 H。火藥包唔包括貨物㗎？火藥唔包括。火藥放邊呢？火藥就放埋喺呢度。點物8支箭太好啦，木頭。嗰日我哋以前買啲超舊版本嗰個，全版版。
喂，做乜事啊？咩事啊？呢個咪方塊嚟㗎，礦物啊！誒係喎，原石都係礦物。做咩好咧？冇咩怪殺嘅喎，完全一個怪都冇。明明咁簡單過，唔信你睇。雖然我見到啱先有好乾啊，你嗰邊暗啲吹啊！What the fuck 咁出掣？上翻嚟嘅通道就喺呢度啦。咩事啊你？鋪翻好佢。放地板門呢度。哦 yes。等先。 Sorry，我嚟嗱，你識唔識嘅先？識啊。俾晒我，全部都你150讀8唔識擺。兩個啫喎。俾我啦，快啲。兩個咋？H 之後再 H 中間就唔知咩好咧。唔知又唔知點樣好。咁我就即刻，唔知我就即刻就轉一轉咗翻嚟嚇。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